喂，嚟啦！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！咁今條影片呢，就我哋歐聯四強首回合咁啊對住 PSG 嘅賽前預測。咁啊嗱，聯賽方面呢，咁啊其實利物浦就已經攞咗聯賽冠軍啦。咁啊嗱呢一個呢，就要俾翻少少掌聲利物浦，或者戥翻利物浦嘅球迷高興噶啦。咁啊因為今季利物浦就真係打得幾好啦。咁啊我哋自己阿仙奴亦都自己知咩事啦。咁呢度唔多講啦。咁啊嗱聯賽方面呢，咁其實我哋上場波呢，就和咗水晶宮 ，OK。咁嗰場波嘅和波呢，其實我冇做分析啦。咁已經好明顯睇到成隊阿仙奴係做咩噶啦。基本上大家嘅心呢，已經係飛咗去今場對住 PSG 嘅賽事。咁其實你見到上場對水晶宮呢，大家係踢得好錫身，各位球員都係諗住唔受傷 ，OK，keep 翻體能 ，OK，我哋就全力應付呢場對 PSG 嘅賽事嘅。咁啊，所以嗰個狀態上就冇太多可參考嘅地方，都係練一練兵啦，達 Sir，OK。咁嗱，咁今場波我覺得呢，今場波嘅勝負關鍵呢，就好睇阿迪達嗰一個嘅戰術取態，究竟佢係點做啦 ？OK，咁究竟會唔會仿效翻我哋首回合對皇馬嗰一種踢法呢？咁因為知道我哋歐聯贏完皇馬之後呢，我相信成隊波呢都係打咗一支好大嘅強心針嘅。OK，咁但係達 Sir 究竟會咁打，定係會好似之前咁樣，即係可能放下翻少少身段去對 PSG 呢場波呢，即係可能偏收縮為主嘅。咁點解會咁講呢？咁我哋去到分析嘅部分呢，我哋就詳細分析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馬上去片。好嚟啦，咁啊嗱，首先我哋呢場波打 PSG 啦，咁啊大概我會講一講究竟 PSG 係一隊乜嘢嘅球隊 ，OK，咁啊同埋 PSG 喺呢個晉級嘅過程裏邊呢，咁啊大概係經歷咗啲乜？咁我哋要用一個乜嘢嘅方法去應對佢哋 ，OK，咁啊嗱 PSG 首先佢哋嘅特點呢，就係佢哋嘅進攻點速度十分之快 ，OK，即係丹比利啊，咁啊。巴高拿啊，咁啊，甚至乎呢位球員啦，OK，咁啊，所以其實佢哋嘅進攻點嘅速度呢，咁應該喺歐洲嚟講呢，我覺得算係數一數二噶啦。即係如果皇馬係 top one 啦，OK，咁其實佢哋都緊接其後噶啦。即係佢哋呢三位進攻點嘅速度，only 講速度啫，OK，即係未講技術或者能力方面，OK。咁所以其實 PSG 去打嗰一套嘅打法呢，如果能夠放大到佢哋進攻點嘅速度的話呢，其實佢哋係好有威脅嘅。咁我哋睇到其實對利物浦嗰場係啦，對維拉嗰場都係啦。其實佢哋嘅進攻點只要有得俾佢哋爆中間嘅速度的話呢，其實佢哋係好強嘅。OK，咁啊嗱，首先我講一講佢哋贏利物浦啦。咁啊，其實兩回合就1-1再打12碼啦。OK，咁啊其實利物浦呢一場波咧係有一個好好嘅指引，係去俾阿仙奴去參考，要點樣打 PSG 嘅。OK，咁啊嗱，其實利物浦嘅第一個回合咧，咁利物浦做嘅嘢去到 PSG 嘅作客咧，佢哋係做收縮為主嘅。OK，第一回合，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利物浦嗰場打 PSG 咧，其實利物浦係打得差啦，咁但係就贏到1-0，個原因就係因為如果PSG 要打一啲叫做比較收縮型強啲嘅球隊的話呢，其實佢哋係冇一套做到破密集嘅 form 嘅。OK，咁點解會咁講呢？就係因為嗱，前面佢哋最強嘅或者 PSG 佢哋平常喺佢哋聯賽，即係當然佢哋都要面對密集啦，但係佢哋係好靠每一個個別球員嘅個人能力去製造入波嘅，即係例如靠丹比利，例如靠巴高拿佢哋自己嘅速度爆入去，甚至乎係自己一啲嘅個人屈機啦。OK，咁啊，甚至乎對維拉嗰場都係 OK。咁啊，相對嚟講，你見到中場呢三位球員呢，其實都係比較似係一啲叫做 box to box 或者係工兵型嘅球員。OK，咁啊，除咗呢位啦，有技術多少少 OK，咁其餘兩位就比較叫做工兵型啦，即係唔算話好做到一啲好靚嘅組織去破密集咁樣嘅，咁所以其實利物浦嘅第一個回合呢，咁啊利物浦就主張佢哋做收縮啦，咁所以當收縮嘅時候呢，其實 PSG 係冇乜太多嘅板斧，即係有好多攻勢啦，但係其實 PSG 嘅最後一腳呢，就往往都欠奉嘅。OK，咁所以利物浦第一個回合佢哋收縮呢係贏到 PSG 嘅，咁但係去到第二個回合呢，其實利物浦係做錯咗戰術嘅，就係同PSG 快打快，即係打來回嘅高速球，即係大家兩方面都係不斷壓不斷攻，即係利物浦打翻佢哋高普嗰一家波，咁啊少咗，即係史諾其實多數都係後期喺聯賽多數都做多少少傳控噶嘛，咁當咁樣去打嘅時候咧，就放大咗
PSG 佢哋嗰3位進攻點嗰一個嘅速度而咁樣去輸嘅。OK， 咁啊即係俾人又係偷反擊而去入波啦。OK， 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就係當利物浦做收縮的時候，其實係贏到波嘅。咁但係當如果我哋要同 PSG 快打快嘅時候咧，佢哋嗰3位進攻點嘅速度咧就有級數可以叫做取勝，即係利物浦都能夠取勝啦。快打快的話 ，OK， 今日嗱，其實講完呢場波，我會繼續 keep on 講係維拉嗰一場嘅。今日嗱，其實 PSG 打維拉嗰一場波咧，咁啊當然好多人都會話喂，維拉其實做收縮，第一回合都要輸3球 ，OK， 咁其實阿仙奴淨係做收縮，能唔能夠打得到 PSG 嘅咧 ？OK， 咁啊嗱，其實維拉我自己睇翻場比賽，雖然就係贏3-1啦，維拉打收縮係佢大部分時間打收縮嘅，咁但係其實 PSG 除咗第一個入球係左路區埋去射一啲世界波之外咧，第2球同第3球咧都係維拉一啲叫做佢哋諗住進攻嘅時候俾人偷翻波。其實 PSG 都係打快攻嘅 ，OK， 咁所以其實你見到 PSG 嘅入球板斧最有威脅就係快攻 ，OK， 咁所以當維拉做收縮嘅時候咧，其實 PSG 係真係入到1球喺右路禁區峨眉月頂嗰啲位射埋去嘅世界波，入到1球嘅啫 ，OK， 咁啊，所以咧其實你問如果收縮呢一套戰術去到 PSG 有冇得打咧？我覺得絕對有得打，因為其實 PSG 嘅破密就係真係絕對唔叻嘅。OK，咁其實去到第2回合就仲 PSG 係有佢哋嘅問題啦。個問題喺邊咧？就係當佢哋攞住3-1嘅時候，咁其實因為維拉已經輸緊2球啊嘛，所以其實佢哋喺主場咧正常嚟講係要收縮嘅。咁但係佢哋去到即係維拉喺主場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就做咗一個瘋狂嘅壓迫。OK， 咁維拉做壓迫其實就唔會太強啦，即係大家都知啦。咁所以其實好快 PSG 已經入咗2粒㗎啦。咁但係當入到2粒嘅時候 ，PSG 嗰套戰術咧又好怪，即係佢領先緊嘅時候，其實 PSG 唔多識踢，即係佢哋諗住慢慢拖慢嚟踢，唔攻啦。OK，咁當佢哋唔攻嘅時候，維拉不斷壓嘅時候咧，就入翻2球、3球。OK， 咁啊，所以形成一個好尷尬嘅局面，就係3-2，咁2回合計就5-4。OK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，我哋縱觀翻利物浦同維拉2場前人打過，都係英超球隊啦嘅戰術嚟講去睇對 PSG，點解會輸嗰個共通點就係呢2隊波都係嘗試同 PSG 去打快嘅時候咧係輸嘅。OK，咁所以當我哋阿仙奴要對呢隊 PSG，你問我佢哋嘅級數係唔係超級高或者係咪好勁呢？我覺得佢哋嘅進攻點係勁，但係只要你能夠俾佢哋發揮到佢哋最強嗰家波，就係佢哋打穩守反擊嘅時候呢。咁其實佢哋喺歐洲就真係數一數二嘅嗰一個嘅速度，甚至乎巴塞都未必夠佢哋快，因為前面有利雲道。OK，咁但係一樣嘢就係當佢哋要去打你收縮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哋就唔算太多進攻板斧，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大家都應該會知我講緊乜㗎啦。咁我哋就講下阿仙奴究竟要點樣打呢一場嘅歐聯首回合啦。好嚟啦，咁啊講埋阿仙奴個 part 啦。咁啊嗱，其實阿仙奴我啱啱講咗咁多嘢啦，咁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，其實阿仙奴而家甚至乎我哋吸取翻維拉同埋利物浦嘅經驗，其實我哋係咪就係打收縮會係最好咧 ？OK，咁啊嗱，其實因為有幾樣嘢就係因為而家阿迪達嘅戰術咧，就未必話係我哋全收縮就搞得掂嘅。OK，即係全收縮淨係打快攻咁樣得唔得咧？咁啊有機會可能你守得太多咧，咁啊會失波嘅。咁甚至乎因為我哋第一場喺主場啦，咁啊有球迷嘅氣勢，甚至乎係大家嘅支持底下，可能阿迪達都未必會採取到咁保守，就係全縮後嗰一種嘅政策嘅。我覺得阿迪達而家套戰術有樣好咧，就係其實佢係幾平衡到兩面嘅，即係例如我哋睇翻皇馬嘅首回合。同埋皇馬嘅其實次回合都係啦，一開始其實阿迪達個取態都係想壓前少少去攻嘅，但係當見到勢色不對嘅時候呢，其實球隊係會慢慢做翻收縮，穩陣咗、穩定咗成隊嘅軍心，之後有機會慢慢做破密集又好，甚至乎再慢慢打上去快攻都好，咁係有幾番嘢係做緊嘅。OK，咁所以你問係咪單純收縮就可以解決到呢？咁啊，我自己覺得咧，阿迪達係會加多少少元素，即係收縮當然係會有㗎啦，今場一定會見到。咁但係一定就唔會係我覺得同 PSG 做快打快，即係大家
逼晒上去、壓晒上去，即係有前冇後嗰種咧，我自己就唔 expect 會咁打嘅。OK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嗱，今場講一講先啦。咁啊嗱，因為個問題就係今場 Party 出唔到啦，咁所以其實就會用懷斯打防中。咁啊，其實懷斯嘅防中佢嘅攔截能力，甚至乎佢嘅防守能力咧，就會比 Party 好嘅。咁但係懷斯嘅一啲叫做派牌分邊，咁呢啲就 Party 會好少少啦。OK，咁啊，今場波甚至乎如果真係要抌場波，其實基維奧都幫到手嘅。OK，即係我哋見到而家基維奧攞翻唔少嘅狀態上場對水晶宮，仲要入波啦。咁所以呢個係絕對好事啦，對於阿仙奴嚟講。咁啊，其實左邊我哋見到美連奴都係有參與翻一隊嘅 training 㗎啦。我相信休息咗上場之後，咁啊美連奴今場都會打翻正選啦。OK，咁啊前面都係托沙，咁啊沙加仔同埋馬天。OK，咁其實呢三個嘅攻擊球員呢，見到比較好就係打一啲叫做快攻反擊為主。OK，咁甚至乎如果要支點的話，就係靠美連奴去做插入啦。OK，咁所以其實嗱，今場波我自己覺得阿仙奴做嘅進攻取態呢，就係有機會我哋喺主場呢都會同巴黎去叫做對攻一段啦，甚至乎我哋會壓上去打。叫做一段仔，即未必一段仔啦，可能20-30分鐘呢啲時間，咁啊再睇下究竟我哋攞唔攞到攻勢，或者攞唔攞到一啲入波先啦。OK，咁其實我哋見到就係即係我哋對皇馬都好啦，其實都會有幾次一啲叫做皇馬嘅快攻機會，咁只不過係麥巴比同埋雲尼素斯呢，就叫做把握唔到。咁但係如果今次係俾到一隊叫做我覺得相對上 fit 啲嘅巴黎啦，即係你俾丹比利，甚至乎係即係單俾你啦，甚至乎係右邊嗰個唔記得咗叫咩名，嗰個球員去打嘅話呢，即係一啲叫做反攻反擊的話呢，係有機會入到波嘅。OK，咁所以我哋喺叫做對住 PSG 嘅防務上呢，其實就真係要集中啲啊，即係唔好俾太多空間去俾佢哋嗰三位叫做好有速度嘅球員去入啦。OK，咁呢一個就會係重點啦。OK，咁啊，但係其實我哋嘅戰術取態方面，第一個就係講咗呢一樣嘢啦，就係我哋可以照做偏第一回合就搏少少啦。其實就同皇馬嗰一場嗰個進攻取態係差唔多嘅，即係做破密集，即係佢哋收縮，我哋照攻上去。OK，咁啊呢個個風險有機會就係輸反擊。OK，咁但係而第二樣嘢咧，就係我哋有機會可以打得保守啲嘅，即係如果阿迪達有 read 咗呢幾場，即係想攞個好保險、好保守嘅戰術，就真係收縮為主啦，即係主力去收縮，即係例如好似打曼城咁樣，因為你知道 PSG 都基本上會打穩守反擊噶嘛，咁但係當 PSG 要面對密集嘅時候呢，其實就唔會話真係做到好多真係喺破密集上入到嘅波，即係頂籠係一球世界波嘅啫。咁但係如果可能佢哋未必入到世界波，我哋守得到嘅話，而靠馬天甚至乎沙加仔去偷入一球的話呢，我覺得咁樣嘅打法呢係叫做最保守嘅，即係呢個就真係睇阿迪達今場究竟佢係真係保守為主啊，定係真係又係再搏多鋪啦。OK，咁啊，因為如果我哋咁樣打穩守的話呢， PSG 都有佢哋嘅弱點嘅，就係佢哋嘅防守唔強啦，甚至乎佢哋嘅制空能力都係弱嘅。OK，我哋見到不論維拉啦，甚至乎佢哋自己國內嘅聯賽咧，都輸好多高空波嘅。咁但係當我哋打反擊嘅時候咧，其實阿迪達都係有落 order，甚至乎早發啦，都係叫啲球員去嘗試下去搏角球。咁啊，角球係我哋好殺食嘅位啦。如果對住 PSG，甚至乎就係懷斯嘅罰球，咁罰球就唔知道得唔得啦，甚至乎有冇神來之筆啦。今場波 OK，咁所以如果我哋打保守啲嘅話咧，我會覺得呢一個取態保守啲，咁啊可能個比數上係細啲，即係可能1-0咁樣就去下回合，就睇下會唔會又可以再守，即係兩回合都咁樣去守去做啦。OK，咁啊，我自己會覺得係前者去鬥一鬥攻，加少少即係加收縮呢兩樣嘢去做，個機會率會大啲嘅。咁但係就到時就睇一睇阿迪達究竟佢自己嗰個嘅部署係點啦。當然有第三種打法嘅，就係真係大家完全鬥攻啦。咁但係如果完全鬥攻的話呢，可能真係會放大咗我哋後邊速度啊，真係未必夠爆嘅。即係如果佢即係單俾你識針對下基維奧嚟爆嘅話，咁啊有機會會見到可能基維奧追唔到波啊。咁呢啲場面呢，就咁啊，最 worst case 我自己覺得就係阿迪達同巴黎做對攻啦。咁即係如果咁樣對攻嘅話呢，咁啊我覺得嗰個
比數可能會大啦，甚至乎可能有機會輸添嘅，即係如果同巴黎對攻嘅話，咁所以我希望就阿迪達唔好做呢套戰術啦。咁我自己覺得第一、二套戰術都 OK 嘅，咁就睇下阿迪達點樣去執行啦。好，最後啦，咁啊去到賽果預測方面啦，咁啊嗱自己估咗3個啦，咁啊第一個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我哋打偏穩守為主，咁啊就會係1-0嘅節奏啦。咁啊嗱第二個就係我啱啱所講啦，即係我哋同巴黎叫做有部分時間嘅對攻，即係我哋同皇馬第一回合嗰個戰術相似，咁啊就會有機會就2-1我哋贏。咁啊點解都會覺得PSG 有機會入一球咧，主要都係佢哋嘅進攻點有機會個把握，只要可能一嘢就把握到嘅話咧，咁其實有機會入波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嘅破格閘，甚至乎我哋快攻都有機會一球啦。咁另外一球就有機會係一啲叫做頭槌，甚至乎係一啲角球，甚至乎死球啦。咁啊，自己會咁估。咁啊嗱，1-1的話咧，咁我自己就會估就係有機會可能我哋入唔到第二球，即係我哋可能先入一球或者PSG 再一啲叫做快攻快擊就偷翻一球咁樣。咁啊嗱，賠率方面我哋就2.08，咁啊對面就2.98啦。咁啊我哋就熱門啲嘅。咁但係今場波都係希望各位阿仙奴球迷就集氣啦。即係最主要，我覺得喺主場咧，我哋要帶住優勢，即係1球又好，2球就更好啦。即係1球嘅優勢啦。咁我哋去到作客再收縮咧，會好啲嘅。咁啊，所以今場波咧，我哋繼續撐爆阿仙奴喺呢一個嘅歐聯旅程裏邊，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又打破一啲嘅紀錄啦，即係當然好想冠軍啦，咁但係知道唔容易嘅，咁但係一場一場睇好啦，即係一場一場去打啦，而家就真係咁啊！今條片咁多啦，如果中意咧就俾 like 同埋 share 我 channel 啦，同埋記住訂閱，咁啊你哋訂閱同埋 like 咧對我頻道嚟講係最大嘅支持嚟嘅，咁啊今條片咁多啦，我哋下條片係賽後分析再見，拜拜。